各位好，而家系上午9:39，今朝早啲同大家做第二段嘅投资影音分析，啱啱开咗市嘅啫。五大指数，恒生指数咧系升嘅，而家系升0.164%，国企指数都系升嘅，升幅差唔多。红筹指数就跌0.18%，科技指数表现就最好啦，0.36%升咗，综合指数就冇乜起跌啫。升降股票数目比较咧，就恒生指数已跌多过升好多、哦。国企指数都系，红筹指数都系，但系科技指数就升跌嘅股票数目就一样嘅，15:15啦。咁就综合指数就跌多过升，咁啊冇估错啦。科技股系继续个买盘嚟，我哋继续要留意噶。跟住咧就睇睇呢个恒生指数期货嘅小时图。小时图上面开始曾经系略为低开，之后跟住就弹翻上去嘅，咁表现算系几好噶。咁我翻翻去寻日嘅收市位附近增持，保利加通道中轴支持叫做试过咗，守得住暂时。SAR 利好，RSI 咧仲喺个5小时平均线上面嘅下面，对唔住下面，但两条线都系喺50线嘅上面。STC percent K 就應該要快啲升翻上 percent D 上邊好啲啦，MACD 仲係利好嘅，咁即係話暫時咧係三個指標利好，兩個利淡，形勢叫做偏好。再睇就係國企指數期貨，咁我哋都好重視呢三個指數期貨嘅，因為佢有領指導性啊嘛，對後市啊情況差唔多。差唔多，不過就暫時錄得支陰燭仔，即係顯示咧高位9420咧就有初步即市嘅阻力。咁啊指標都係咁樣樣，都係三好兩淡就偏好嘅。科技指數期貨會唔會好啲咧？亦都係叫做嘗試回試保利交通道中軸最低見過603，但係中軸喺6766喎，即係都冇乜點正式下市嘅。咁啊顯示出嗰啲買家。科技股嘅大户買家好急咁樣趁個市一落咧就買翻上嚟啦，最高就將個指數個價位掃翻上去6886嘅呢度，6886指標好啲喎、哦。嗱，STC percent K 守到 percent D 上邊，RSI 咧而家係升過咗佢嘅5小時平均線，即係話亦都企喺50上邊兩條線啦，全面向好嘅科技股。咁我哋咁睇噶嘛。一開始已經知道今日啲賣盤多數喺邊度出現，咁我話俾你聽係科技。咁啊，大家睇我咧投資基金分析睇得多，你都識得自己點樣估噶啦。咁估完之後再睇我點樣講，咁啊印證自己睇法啱唔啱啊？咁你當然啦，咁嘅情況，譬如話你要買上嘅，嗰日即使買上嘅睇升嘅，咁啊優先嘅揀科技股啦。咁至於科技股揀邊啲股票，咁啊另一個學問啦，咁啊另一啲嘅分析度睇得出嚟嘅。收埋呢张图，收埋呢张图之后咧，睇现货主板市场开市咗之后，而家系正式开市之后13分钟啦。嗰一个嘅非散户主动买股比55:44，咁叫做配合升势嘅，配合转跌为升嘅势头嘅，咁啊高过平均嘅54:46啦。资金净主动买入虽然而家得11亿，好少开市咁耐，但咧占总成交金额比率咧都有5% 以上喎，咁值得留意噶。跟住咧，33个行业类别资金净主动买入最多，而家系4亿嘅软件服务业，跟住2.6亿嘅半导体业，汽车业得9300万到啫。咁啊，其他两个就医疗保健业、工业咁啊，资金涌入去嘅板块啲就系特别要提嘅系到60:40。高達68:32嘅半導體業，呢、這個就表現最好嘅。咁唔同行業嘅所屬股票升跌咧，頭五位都係升啦，升幅最明顯就1.276% 嘅煤炭業，咁啊表現第二好嘅就0.717% 汽車，跟住0.627% 紙及林業產品業。主動買股比率除咗一個。特別啲之外，就係半導體業6:7:36啊，而家6:34先，或者其他都唔夠10:40嘅。今朝暫時嚟講，
头五大被动买卖券商咁啊，成交咧就系2亿6至3亿5到不等啦。就主要系托住只阿里巴巴嘅 J.P. Morgan 同 Morgan Stanley 双摩合奏啊，咁啊跟住咧就或者叫合璧啦。压价嘅咧就压住五只唔同嘅股票身上，咁除咗呢两间之外，其他参与挂盘多嘅有富途证券啦、中国创盈市场服务。你谂嘅，我哋先睇睇呢一个嘅美指期货，先睇睇美指先。嗱，美指期货而家最新咧，应该系报紧4402嘅，咁啊回翻少少啦。你头先讲嘅时候啊，第一段头先咁分析，咁4402好冇啦？恒生指数合理值咧就跌121点嘅26305，而家就26518，咁即系点啊？偏好咯，偏好0.8%。国企指数偏好幅度一样，科技指数就更加偏好啦，1.3%。咁啊，再一次证明科技股买盘啦，我冇睇错啦。今朝红筹股就差啲嘅，但都系偏高啊，0.2%。综合指数都有0.66%嘅偏高幅度，显示啲嘅二三线股嘅买盘都系错嘅。今朝到呢一刻为止啊，咁啊恒生指数而家系26519，最低啊见过26310啫。咁26310咧就喺个合理值附近喎，咁就最低嘅合理值一开咧就已经合理值附近开噶啦。咁啊讲紧恒生指数最高见过26556，26556系到过第一个即市重要阻力位嘅。咁就希望守到呢度附近咧，再冲第二个啦。今日咁啊，26914咁，跟住再高啲，我唔敢奢望住，因为望佢嗰个上升嘅动力都暂时都未系咁大嘅。因为我系见到寻日个市虽然升啊，成交量系咁少噶嘛，咁今日希望成交量增加啦。暂时我唔睇咁高嘅，就睇呢个嘅今日喺26914嗱，睇咋，未必到噶。好，咁講完呢個之後咧，講埋 ES，ES 喺頭先搭七嘅時候咧，9.7第一口價，恒指數26333，而家明顯升緊啦。國企指數當時係9367，都係明顯升緊。科技指數係6827，又係明顯升緊。三個指數都係比較偏高0.3% 到嘅。咁以此推算咧，今日上晝嘅市咧就。易升難跌嘅，下周係咪咁咧？就睇個 ES 可唔可以維持呢個升勢啦。咁同埋嗰個三個所相關嘅指數銀行企喺個 EAS 上邊企穩啦，喺上邊企穩啦。跟住我哋今日講重點嘅股票，咁重點嘅股票係邊只啊？就係呢一隻恒隆地產。咦，回軟喎，正常嘅射擊之星啊嘛。今次講咗啦，0.2322%，最低就見過21.35。呢個股票嘅歷史波幅係30厘嘅，同恒生指數一樣，即係附近啦，差唔多嘅啫。恒生指數31厘，咁啊買埋呢個股票嘅風險，同埋買埋盈富基金係相若嘅。先睇睇佢嗰個資金流向，暫時錄得資金淨主動買入。就係26萬啫，過去5個交易日平均咧就2190幾萬嘅，咁但係26萬已經係佔咗成交金額嘅8.167%咯，咁希望呢條線呢條 bar chart 啊一路咁向上增長咧，一陣間，但係留意一樣嘢啦，呢、這個資金淨主動買入咧係計全部市場參與者嘅，如果我係計啲大户甚至中户點啊，望一望呢度係零參與嘅。全部系散户嘅行为啊！今朝到而家9:48为止啊，全部嘅非散户主动买股比率系0:0嘅，咁啊，暂时嘅支持位喺21.45啦，呢度巴最长，咁所以既然0:0咧，呢度冇乜意思嘅啫喎，0:0系冇嘅。咁如果你话，咁我睇咗啲散户嘅行为啦，咁样唯有睇100萬或以，唔系，sorry，100萬或以上系讲紧中户都系零嘅。咁如果你话我睇晒全部。即係啲散户嘅行為啦，既然冇中户同大户，咁咧就總共有44宗成交嘅啫。咁加權平均價55:45，咁啊都係買多過沽嘅。不過可惜呢啲係散户嘅行為啊，大家記住啊，加權平均價係21.42先半啊，呢個叫主動買沽比，咁講錯啦，55:45。主要參與買賣嘅喂唔多喎，你望啲券商主要係中信李昂啦嚇。
咁啊，托价嘅，望先，托价嘅就主要系头嗰三个啦，三个啦，美林、Virtual ITG 同埋中信理昂都唔多嘅，资金净备同埋入系15万至到23万几啊，系唔好少啊？资金净主动卖出头两位系 ABN Emerald 同埋 IMC Asia。系14万几同18万几，咪散户行为咯。咁啊，加权平均价21.4毫零啦，咁啊冇乜特别嘅。咁不如直接睇张图啦，直接睇张图，我哋睇佢嘅日线图。日线图上面寻日射击之星嘛，类似啊。咁啊，今日我讲过啦，最紧要唔好一支，哇，跌翻去个前日嘅阳烛新区中间位啊，同大家计埋，佢哋今朝计咗喎，系咪啊？有冇计啊？唔记得。几多次啦？21蚊都唔使用计算机啦，21蚊同21.6，咁啊中间价就21.3啦。收市位今日唔好低过21.3，而家21.4，咁大家就要留意啦。咁啊，不过讲，就算调整内咧，呢只股票咧，个五大指标暂时 RSI 仲系守喺佢嘅5天平均线上面嘅，所以叫做全面利好嘅，依然仲系啊。咁一最快转淡应该 RSI 噶啦，希望唔好跌穿埋50添啦。咁啊，即系话再跌落咧，短线都系继续抛低，咁啊跌落嚟可能俾机会啫。嗱，当然啦，如果跌到落嚟，其他指标全部转淡埋嘅，譬如 STC 唔好全部啊，多两个转淡，STC 啊，MAC 转淡埋，咁啊变三淡两好偏淡，咁就唔好买住咯，要等下个机会噶啦。咁啊调整几多咧？咁又可以，咁啊呢个日线图噶嘛，嗱呢度嘅调整幅度就唔算明显嘅。呢、这个度起，呢、这个度起咧就系18.2毫，18.2，OK，咁我哋开咗 Excel 啦，由18.2落上去，最高就见过寻日嘅22蚊，最高见过寻日22蚊，就咁度啦。如果系好强势嘅，呢只股票咁强势，我暂时用0.236睇起呢度。就睇21.103先，再跌多啲咧就睇20.548，再跌多啲睇21，暂时睇呢三个位算啦。咁除非个形势好明显再转淡，周线图啦，中期形势如何？中期形势系连续第四支阳烛啦，咁今个礼拜都应该系阳烛嘅，就少少都。咁啊，关键咧就喺呢个高位过唔到啊，21.66。咁啊，上边嘅阻力位就喺22.01啦。中期啊，保利交通道嘅中轴支持一路褪紧上嚟，咁啊好蛇嘅。咁佢创咗个 SL 极点高位，就代表今个礼拜嘅高位暂时22蚊。喺下个礼拜、后个礼拜最迟再多一个礼拜，要出现高过22蚊嘅全周收市位啦，否则形势咧就要。進行短期調整噶啦，正式指標咧，MACD 發出咗呢個嘅呢、這個叫做紅牛啫，定唔知啊？紅牛買入信號，點解紅牛啊？因為呢個 M2 咧係負數嘅，仲係1、2、3、4、4、5個指標全面利好嘅，呢、這個股票中期咧跌咗落去，仲有得繼續睇好嘅啊！最後啦，講長期形勢，當然係睇張月線圖啦。月线图今个月暂时都系阳烛嘅，连续第二支指标，五个指标亦都系全面向好嘅。咁啊，关键就呢啲高位过唔过啦？头先讲过噶啦，22.01过咗嘅话咧，呢、这个长期浪高一浪嗰个局势可以继续发展落去嘅。咁呢个股票建议就系话短中长期都系后低吸纳。除非中期、短期完全转差晒，5个主要技术分析指标有3个或以上转淡，我就忍一忍手，等一等。短期就唔买啦，当然中长期等一等先买。今日嘅两段投资影音分析都同大家讲完啦，多谢各位收睇。